11號有咩準備？我覺得啦，11號有咩準備呢？首先，我建議大家咧，當睇我 show 咁嘅嗰種心態就差唔多啦，即係都係會出汗啦、流淚啦、跳啦、喐動啦，好玩啊！所以運動衫係啱數嘅，真係當你睇 boss game 嗰種心態係差唔多嘅。跟包挑包冇錯嚇。泰力老師 tip who win 嗱，講真，因為咧咁我係已經知道晒大家嗰啲歌啊，知道晒大家做啲咩噶嘛，係咪？咁咧我最尾決定咧係要支持翻米爺嘅嚇，我係會支持翻米飯班主。我哋爭個隊名，頭先諗咗啦，係咩？我哋叫做米飯班主。好多人啊嘛呢邊。我嘅前拍檔啊，唔係，我覺得你係覺得 FBI 贏硬啊嘛，我話你知，我而家就同佢做票。今日 T 台嘅手足，我哋係撐米爺同埋亞曼得唔得？做唔做到？我哋要打到 FBI 強權，打到 FBI 強權，做唔做？熱血一波，我哋而家就好似罰德國要打阿根廷咁樣，我而家就幫米爺拉票，為咗唔好多個四妹。我今日見到亞曼都同我驚唔驚做兄妹會唔會做我兄妹？四弟四妹，但我應承咗佢啦，我已經應承咗佢，如果佢第四咧，整首歌啦，我哋整首歌叫第四啦，唔好唔開心。crossover 亞曼做個四兄妹咁啦。但係講真，亞曼佢哋唔會輸蝕咯，幾勁㗎！不幫你想要歌，屌咁又唔使。亞曼不嬲都有想同我合作嘅，但我前排嘅太忙啦，太多某啲人好多歌要搞嘅，所以我就未有時間搞。完咗之後會好好咁諗下點樣幫佢。遠離毒王米收到你咁啊！但係講真，今日係主力練阿米同埋亞曼啦，撲街唔記得咗佢哋個隊名叫咩添？佢個隊名叫咩？但係佢哋嗰個表演呢，只能說一定好睇啊，好睇啊，好用心，公然拉票，三米煮成熟飯係冇錯。我覺得佢哋唔會第四嘅 ，even 輸都應該唔會第四嘅。我覺得直情係黑馬。Mark my word，預測排名啊，邊隊似第四啊？又唔可以咁講嘅，我覺得我會貼，應該咁問大家 expect 啲咩先？大家嗰個有啲乜嘢？大家即係一個好新嘅表演，好大膽嘅表演，會令你覺得你會投票啊？定係一個好完美冇瑕疵嘅表演就叫做好啊？好默契，好嘅chemistry 咁樣叫好啊，咁樣係咪？有驚喜 over 表演好係咪？咁我覺得米係最有驚喜咯。即係如果就咁睇嘅話，我覺得米係最有驚喜，所以 that's why 即係我都係覺得係驚喜嘅。即係用驚喜嚟講，我覺得米成件事加埋係黑馬嚟㗎。其他就唔評論。我而家擺明就係做馬，我擺明就係拉票㗎啦。其他我就唔評論啦，係啊。雖然我知道晒佢哋玩啲咩，亦都個音樂係點樣咁，但係公道講句嘅，4首歌都好聽嘅，淨係講4首 original 都好好聽嘅，仲要4首都唔同風格，同上年嗰個姚仔都有一次，都係4首唔同風格嘅嘢，亦都係好聽嘅，即係我會放喺 Spotify 聽嘅，我覺得。米老師有冇令我想玩旋轉木馬咁心動？願你愉快地同遊庭園，少女望見木馬在轉圈。有，我只能講有。泰迪老師有冇前世記憶？我知道乜嘢係前世記憶咯，但係我唔可以講啊。米高談，你練好米酒未？你唔好成日喺度引導性問題先，呢啲問題係唔答嘅。希望床病完真係，亦會睇一段炸場就唔同睇法係。泰迪老師點解要着女裝啊？神亦有貼票，我哋泰迪老師就動員3米煮成熟飯，我哋泰迪人 T 台將會係佢哋嘅貼票，做唔做到？直情會上台拉票咁滯啊！不了，今次認真中出湯靈山，
搞錯啊！搞錯啊！你哋，你睇 Obi 都打咁咩啊？不了不了不了，個個都不了，竟然越講越唔上頭。唉，再講啊！到時你睇完你就知咩料啊！我欣賞嘅動員能力極低嚇，又唔係登嘅，真心支持啊嘛！即係都叫做我都唔想佢哋再攞第4嘅。沉咗小美，我梗係要支持翻自己前隊友先啦，係咪？講真都係睇現場，上次以為一定投俾床，最尾俾梁嘅表現打動咗。嗱，汪大東嗱呢啲就非常之啱數啦。其實真係去到你先知㗎，去到佢哋每個人嘅演出都各有一啲特別嘅地方啊。咁所以係冇得講啊！真係要睇現場表演先知。咁譬如有一啲佢哋嘅，譬如有 dancer 嗰啲舞嗰啲我都未知嘅，咁我淨係知啲歌啫。大家終於見到費 Sir 嘅鳩，好多 hip hop 仔都好鳩，其實好多人都好鳩。米酒嚴重 underrated 唔緊要啊，而家多人聽咪得咯，有人聽翻。我見到其實米酒嘅而家都有成30-40萬嘅 listen 嘅，係唔錯嘅。梁少亦都有一啲唔簡單嘅挑戰啊！真係唔簡單啊！今年唔入組做大樂師，咁我玩咗㗎啦嘛，點可以再玩㗎？次次飲酒都播米酒，即係米酒加真心有病連住播係幾爽㗎？真心問前世記憶係乜嘢？係咪 miss 咗啲乜嘢？呢啲我冇得評論啊，只能説知嘅就知。你如果追得夠深入呢，你係會知。我唔方便評論，唔可以講噶。我咩都叫梁唱歌本身已經都唔簡單咁啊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佢哋全部都有努力練嘅，同上次一樣。上次都見到其實大家 live 嘅時候都差極有限嘅。好睇還好睇，啲人會做米，加上我推高咗期望值，咁我都支持下噶嘛。點會唔支持？咁你哋問我咪講咯。EP3 未出，唔好咁快肯定。佢哋4組可以丟資源，真係。米酒補翻 MV 唔補啦，整新歌嗰投米定投 FBI 好嗱，去到先知啦。即係我呢啲都係個人 preference 嚟嘅啫。去到我好肯定佢哋到時個演出係會大大影響晒大家嘅諗法嘅。因為咁大個場，所有嘢係好唔同噶啦，唔同麥花臣咁噶啦，即係個震撼程度係會大好多噶。點解今次米爺填啲詞終於唔係八公死八婆？我哋試一試啊！兄弟話你八婆，你就話我死八公，跟住之類嗰啲啦，跟住幾勁㗎，真心喎嚇，算叻喎！擁抱後發現咩？你太少啊嘛，太短定太少啊？唔記得咗，都勁啊！今年易 Sir 梁少組感覺被比下去，因為費 Sir 同亞曼賽前跑太出，係㗎。坐 AA 排會唔會震爆耳仔？基本啊！雙擁後嫌太短嚇，雙擁後嫌太短咧，真係癲！即係抱完之後，哇咁短嘅，即係我係一嘢就已經係向呢個方向㗎。即係老實講，前世係咪有嘉賓退出要重啟？邊個就唔好估啦，唔知啊。I don't know。其實睇金主就知前世咩事，希望準時收工，衝到去亞博，希望啦。JFFT 與他們的朋友真係 JFFT and Friends 一入場使唔使戴口罩？建議咁啊，講下今日啦，今日又係 rehearsal 嘅一日啦。咁啊，尋晚冇咁多人嚟睇啦，我再呼籲多一次啦，我推一定係我米，因為都要支持翻米飯班主嘅組合，今次全力出呢個亞曼同米爺嚇。三米煮成熟飯，咁啊，我係一定係支持呢個票倉噶啦，因為呢個打到 FBI。但係我想講今日呢係同阿 Fergus 老師 rehearsal，本身都我係一個一定要支持我米咁樣啦，但係只能説 Fergus 老師都唔簡單啊！今日第一日去同 Fergus 老師夾個 band 啊，唱下歌咁啊，咁啊覺得係真係難打啊！有少少而家個形勢似咩？佛得角打阿根廷咁嘅感覺嚇，
難搞嘅，難搞嘅。咁所以熱血嘅呢件事，熱血㗎，幾似我啲歌。band 有冇樂施會冇啊？有 Teddy fan 冇咗樂施會啊？米曼拎埋含笑拉票，講真，我一定係拉票。勁中滅師傅26發燒耳發啲菌勁到隔住個 mon 都傳染到，好彩我有 keep 住食維他命 C。咁啊嗱，暫時啊 touch wood 先，暫時我係冇事嘅。咁啊，但係千祈唔好咁囂張住，因為最近真係好撚多人病。建議俾翻樂施冇啊！我唔想變咗滅師傅啊嘛。我對滅師傅26係咪有抗體？唔知。咁所以今日同費 Sir 嘅合作係幾開心嘅。咁啊，佢嘅選歌都幾特別，亦都有趣啦。咁 basically 咁啊，今日真係完完整整同晒4組，即係已經其實 rehearsal 咗4日㗎啦。每組都交過手㗎啦，都知大概大家嘅演出啊、內容啊、色水啊，有啲乜嘢嘢做咁樣。每組即係公道講句啊，各有特色啦。電同木都彈冇錯。有冇估邊隊贏？尋晚已經講過㗎啦，但係我再講啦，我一定係重注3米煮成熟鰻嘅，一定係重注一個。又估邊隊包艇，我都話淨係估邊隊贏，係唔會估邊隊包艇嘅。嗱，今日人多，我終於可以發表意見。OK，who win？OK，我哋先做一個民意調查先。究竟邊個會贏呢？咁投個小票先。OK，我哋2分鐘。似犯法唔緊要，呢個擺明係拉票啦，明拉。泰迪着埋女裝加錢先得喎。米登冇啊，表示支持啫。米全裝靚定樂施靚？呢個真係未知，未見過。聽唔聽得明費 Sir 啲歌？聽得明。亦最勤力但係米贏啊，費 carry 床。想投5萬，但係 FBI 太勁啊！所以我要幫手，睇下可唔可以拉翻勻少少啊！仆街，我亦大幅落後，會唔會唱兩嘴嚟到咪知咯？石頭仔仔撐梁，終於有人講撐梁少啊！令人提梁少咁滯，梁少贏過，似冇咩心做，咁又唔係喎。我會話個個都用心做嘅。呢壇嘢你見佢哋個攰嘅程度，你就知佢哋個個就算唔想啊，都焗住用心做啦。呢個我睇到嘅，我冇提兩，我有啊，我有講啊。有冇出場次序？出場次序係最緊要。我係知嘅，但係我當然唔係而家講啦。記唔記得梁少個組合叫咩名？我真係唔記得啊。唔係話邊個差，係中意邊個多啲先。咁一開頭通常係咁嘅。好啦，2分鐘啦，結束個調查啦。265票，今日有500人，我哋結果係床5/7啊，床係第1，然之後米亦梁少成為4弟，冇錯，我第一個上台先咯，因為我要上堂，呢個係一個 reference 嚟嘅啫，咁好，我只能說大家現場表現係將會好影響你嘅抉擇啊，因為會有即係佢哋各有各特別嘅色水啊，再加佢哋嘅嗰啲效果嗰啲咧，現場一定係好唔同嘅，所以係咯。Teddy can cheaper， 今次唔使 cheaper 啦，今次收翻個正價先啦。泰迪上台可唔可以大聲尖叫？梗係要大聲尖叫啦！講真，我嗰日喺湯靈山個演唱會講咗幾句嘢，都有人尖叫。711呢個場唔嗌爆佢，點對得住我啊？你哋喎，師兄呢度喎，有冇嘉賓環節？呢啲全部不能透露噶嘛。叫得大聲過4子啦，嗱，睇你哋，到時嗌4弟定太假人？好耐冇嗌我太假人啦，話4弟啦，唔係爺着女裝，我都着女裝，肯定唔會噶啦。嗱，唔使講嘢。而家500幾個人唱首歌先，好冇？唱首歌，呵佢。